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T Carnival 嘅 Yuki。今日想同大家玩嘅就係呢一款軟腍腍，望落去好似一個豆袋嘅，其實佢係一個手機座嚟噶。經過我呢幾日實際使用嘅測試，呢一個小豆袋其實真係好好用。無論你打橫擺或者打直擺，嗰部手機都會好牢固咁樣放喺上面。比起街上面買嗰啲電話座，呢一個真係好用好多。所以我誠意推介大家真係要做一個。同埋呢個手機座係用大米嚟做嘅，喺新年感覺就有啲脹卜卜豐衣足食嘅感覺啦。配襯唔同嘅主題或者顏色，係咪好搶眼呢？而家開始做一批送俾朋友，咁就啱啱好噶啦。大家可以根據自己喜歡嘅尺寸嚟製作。我哋提供咗兩款唔同嘅尺寸。首先我哋準備呢一塊細嘅，將佢折3折，然後燙好。呢一個係一個手腕嘅位置，如果大家唔需要嘅話，亦都可以減除呢個部分都可以嘅。燙完之後，我哋就拎去車衣機嗰度車2行線，縫份0.2或者0.3 cm 左右都可以嘅。我就用咗同底部顏色一樣嘅線，咁樣就算車得唔靚，都唔會太明顯啦。我哋將塊面布面對面對接，就喺呢個位置，我哋留2.5 cm 嘅開口位，我哋就喺指示嘅呢2行位置車縫起0.7 cm 嘅縫份。其實0.5、0.7 cm 嘅縫份都冇乜所謂嘅。咁但係就唔好預留太少啦，驚我哋啲米會爆出嚟。我哋而家將塊布反返去正面，嗱，大家可以睇到嗰個開口位係喺邊一個位置。我哋首先將佢燙一燙，我哋就喺開口位嗰邊度2.5 cm， 跟住就畫一條直線。然之後就喺佢之下嘅1.5 cm 再畫多一條直線，我哋就再拎去車衣機度車呢2行線啦。未訂閱我哋嘅朋友，希望你可以訂閱我哋，打開鐘仔同埋分享俾朋友。我哋真係好需要你嘅支持噶。我哋喺未入米之前呢，就再燙一燙呢一條邊，燙佢入去1 cm 左右。我發現如果唔燙一燙佢，陣間入咗米之後，就好難去做一個好整齊嘅邊位啦。你見我台面咁亂，其實我係試咗一次，係入得太多米，同埋冇燙呢條邊嘅，所以我而家再做一次正確嘅做法。嗱，大家睇下個開口位就喺呢邊嘅。咁我哋就將啲大米入大概半包左右啦。我哋入到咁上下就要燉下佢，因為米與米之間好多空隙。如果你唔燉下佢，最尾你入咗半包，其實可能未必夠半包噶。入咗大概半包左右，咁我哋而家就可以將啲棉花放入去入邊啦。點解我哋要放棉花入去？大家估唔估到呢？我哋陣間再話俾你聽。而家準備用夾仔將嗰個開口位閂埋佢，大家要留心我係邊個位置夾埋佢喎。如果你哋就咁順勢跟翻條邊車埋去嘅話，咁你就會發現呢一個沙包會係扁踢踢噶啦。頭先大家準備嘅手腕位就可以而家放喺呢個邊位度一同車埋佢啦。我哋車嘅時候盡量貼邊就可以噶啦。點解我哋要落棉花呢？就係因為我哋唔想啲米走出嚟阻住我哋車，所以就落啲棉花，令到佢唔會咁易漏出嚟，等我哋有少少空間去車呢個位置啦。上半部分已經完成啦，而家就做埋最後呢一個邊邊嘅位置啦。我哋隨便攞起張紙接一個漏斗形，我哋就用呢個紙嘅漏斗
將啲米送佢入去呢一個邊邊嘅位置啦。喺差唔多入到去3/4嘅位置，我哋就再塞少少嘅棉花，就係好似頭先我所講嘅功能啦。如果手塞唔入去，我哋就揾啲小工具幫下手啦。其實我好中意做呢一種小物件，因為可以霸佔我一啲好少嘅空閒時間，但係又好似感覺完成咗一件大任務咁樣。喺呢個開口位嘅位置，我哋車縫埋佢，做埋呢個動作，你會發現我哋已經完成咗啦。係咪好可愛呢？開頭我睇到呢嚿嘢都唔覺得有乜嘢特別，不過原來佢真係好實用，好值得大家去花時間做返個。我今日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，希望你哋都喜歡做返個啦，拜拜。